呢個地方我曾經出資投資過喺入邊，先嗌對方幫我買，跟住我唔俾錢佢。哇，好渣！OK， 被包養的男人。大家好，我係貓心乾流。如果中意我條片，麻煩大家 like 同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如果你肯留言同我互動嘅話，我會仲開心添。多謝你！歡迎各位咁多位嚟到呢個第二屆嘅誰是臥底。大家好，我係休息緊嘅靈內係，大家早晨，歡迎大家去利維坦揾我。大家好，我係就嚟要休息嘅3日月玲。好完。我係坐喺準備休息嘅主席隔離嘅錄影天啊嘛，です。よろしく。係早晨各位，係津我細啲。咁呢個係啊，我都係我仲係休息緊嘅，同埋係咪要報 FF14係咩水化㗎而家？我哋有請月牙開始我哋嘅第一條題目，多叔。好，我嘅嘢係好多人唔中意嘅。呢個係一樣食物嚟嘅，佢有佢嘅市場喺度嘅。我唔中意食。我去葵芳會俾面佢咯。你去葵芳會俾面佢嘅，會俾面定俾面？俾面啊！我係俾面同埋俾面真係爭。哇！師兄，俾翻幾分薄面你先。我特登衝入去葵芳要食喎呢樣嘢。俾面佢。好，咁我係第2彎，我哋需要具體一啲啊！好，有請月牙。係熱食嘅。佢陣味都幾臭下。附近啲鋪頭咧都會遭殃嘅。佢係黃色嘅。哇死啦！我冇片喎，嗰嚿嘢係咩？呢種食物有好多唔同嘅款式，但我唔明點解會有人喜歡呢一 type 咯，呢一種咯。咁我哋第一輪就咁樣結束咗啦，就有請各位將自己覺得實嘅人嘅票放喺頭頂上面。Tia 收到啦，係咪？其實佢咪收糞便嘅咩？哇！有鋪頭賣有熱食嘅，你自己 search 下個名啦。黃色點解黃色嘅？你自己 search 下嗰樣嘢，然之後你就會見到有嚿黃色噶啦。咁我哋4票之下由 Tia さん跑出 ，Tia さん並不是臥底。螺絲粉啊，唔係啊，嗱，大家自己喺 Google search 第一個包裝係黃色噶。咁你唔通話出詞都係紅色嘅？其實臥底咧係靈內，有請靈內發表一下佢嘅題目係乜嘢？我嘅題目係真係黃色嘅，因為佢係臭豆腐。咁我哋第2彎就由靈內開始。佢係一款嘢飲嚟嘅。比起佢咧，我中意飲傳統嗰啲多啲。我有飲過。佢係嘢飲嚟㗎，而且佢個名係好奇怪咯嘅意義。我好中意飲嘅。佢有好多唔同嘅牌子嘅鋪頭都有賣緊呢個嘢飲。佢嘅價錢都偏貴，喺我個準則度對杯嘢飲嚟講係偏貴。OK。佢有水嘅成分。佢有水嘅成分。都 OK。水啊呢個茶餐廳版本好飲好多。可以自己沖嘅。哇 OK。月牙天沖啊咁啊！等咗咁耐就係為咗等呢一下。幾時可以食自己？各位可以將自己覺得實嘅人放喺個頭頂上面。月牙係一個臥底。我係珍珠奶茶。我覺得我話貴嗰陣時，你哋已經但係都係好唔係啊， 30幾蚊支喎，黐線！邊度有啊？葵港好平，我飲過10蚊杯啊。唔係因為咧，係啊，因為咧，我多數都係同人出街嗰陣時咧，我先嗌對方幫我買，跟住我唔俾錢佢。好賤。哇！呢個男人味啊！我冇帶錢啊，我咪你又冇帶錢啊？八達通啦，頂你！佢30幾蚊杯，我覺得哇咁樣，我不如去七仔買就算啦。但係我又想飲下喎，跟住我又會嗌人買，然之後我知佢幾搭嗰陣時，唔係我俾嘅話就唔係。哇，好渣！OK， 被包養的男人。軟飯男。軟飯仔。邊日睇到主席飲緊嘢嘅話，即係等同於有人請緊佢飲嘢。我覺得我係做緊乞衣啊，其實而家乞衣喺街度乞食，我喺網上乞食，虛擬乞衣。就係第3條啦，虛擬乞衣開始。呢個地方我曾經出資投資過喺入邊。
哇！厲害，我的主席。我就覺得成日好多人行嚟行去咯，嗰度。呢個地方嚟，黑道站見到最高嗰棟 building 咧，10樓個廁所冇人排隊。佢係喺旺角嘅。呢個地方咧，其實我唔係成日去嘅。呢個地方咧，我會話咧中心地段嗰度。曾經好出名嘅小食店已經唔見咗。大家做中學生嘅時候一定去過嘅。中意 ACG 嘅人會去嘅地方。依家嗰個地方咧，唔係淨係男性先會去嘅，都多咗好多女性會去嗰個地方。咁我哋兩輪結束咗啦，有請大家將自己覺得實嘅人放喺個頭頂度。咁我哋再嚟多一彎補充嘅彎嘅，係有請 Tia 生。以前好多 ACG，但係而家多咗好多電器產品。呢個地方有啲位咧，淨係得18歲以上可以入嘅啫。咁啊，有請我哋3位陪審團聽完我哋最後一輪啦，就要再唞一唞，到底邊一個係實沙？我覺得津路幾多嘢啱嘅，我覺得其實可唔可以幫佢辯護啊？我要幫我嘅，我要幫我嘅被告辯護。因為佢頭先講到廁所呢個咁 specific 嘅例子，令到我確信佢係知道佢講緊啲咩嘅。係啊，同埋你諗真啲，你諗真，Tia 講嘅，你諗真啲，Tia 講嘅。你而家諗翻嗰個地方，佢而家有賣電器咩？梗係有啦，點會冇啊？爆出嚟係話嗰個地方一出站之後，嗰棟嘢10樓咯。但係因為喺我印象中，佢嗰座係一座標，唔係嗰個地。係喎。你諗清楚佢第一次講咩先啦？一齊燒死佢！我哋一齊燒死佢！我哋嘅辯護律師反水啊！喂，你鑊神仙都難保你啊！幫律師太勁。一致裁定津路有罪，卜卜。有罪。一個臥底咧，係大會宣布津路係一個臥底嚟嘅。係，我係秋葉原。咁你估下平民嘅題目到底係乜嘢？係信和。我想問主席喺呢個信和投資咗啲乜嘢？股東。我曾經咧係喺嗰度咧使咗300蚊買 game 啦，之後發覺入邊 Xbox Game Pass 係買到嘅。好灰啊！呢個聽過啲古仔啊，喺連登度睇過，會有人失去佢自己度。嚇係咪開頭㗎？你冇睇過咩？即係逢係。